凡哥，好耐冇見啦。哎喲，你大駕光臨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大駕光臨，嚟啦，同大家介紹下你自己啦。屎個屎啊，哦，屎，岩石個岩啊，仇恨個恨啊，仇恨嘅恨係嘛？係就咁啊？係啊，邊度人啊？禪城啊，好，太好啦！同禪城丟大架啊！今日生咩樣啊？一梳蕉，我知。然後咧，有兩隻翼，兩隻翼啊？嗯，翼啊？係就咁啦，就咁啊？嗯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唔係有心笑你嘅嚇。咁啊，做咩工作啊？我以前係開玩具廠嘅，哦，尾後俾某追星人士舉報咧，就冇得撈啦。而家就做走鬼，開生煙嘅，賣生煙，賣咩生煙啊？潮汕生煙啊，哦，咁你生煙通常係生煙啲乜嘢㗎？蟹啊，三文魚啊，生煙三文魚。蝦啊，咁啊，做走鬼㗎啦嚇。係咁啊，呢個有冇中意做嘅事情或者係人啊？有啊。平時做慈善就派啲生煙象拔蚌啊，俾啲人食咯。派俾人食。係啊，你通常係切片咁派咧，定係一嚿一嚿啊？我中意係成嚿派俾人食。咁大方嘅你，係啊，即係你見到人啊派象拔蚌俾佢食啦。見到啲餓咗好耐嗰啲有錢佬啊！女性係啊，哦，派呢個象拔蚌啊！呢個睇得出係象拔蚌啦，係咪？我畫得好似啊，係咪同學們？係咪好似啊？我唔識寫啊！咁啊，有冇夢想啊？夢想就係開間廠，哦，開廠。玩具廠啊，哦，即係開翻間玩具廠，唔做走鬼啦。係啊，咁啊，生產請你做代言人啊，生產就係同你1比1嘅公仔啊，就希望可以熱銷全港啦，就人手我哋啲同學仔可以收廠啊嘛。咁客氣啊！係啊，好啊！即係做呢個老師嘅手辦。係啊，咁啊，有冇才藝啊？有人話我落單，我必買唔接，你死啦！咁啊，有咩才藝啊？有啊，唱首歌。好，我數3、2、1，你唱咯。係啦，唱翻上次未唱完嘅。好，3、2、1，唱。等等啊！好。嘗盡了失意的我，將一切都褪去，再望向老師心口，竟仿似傷痕累累，然後再記憶起，當晚跟你在這裡相依相擁中，交出的精神早已失去，已破碎，被水沖去，灑淚。Don't worry，老師。今天鳩閃閃，剩下你漆黑中，共抱着淚咁。沒有，我只是想起一些開心的事情啊。多謝往直同學，即係佢呢首歌叫做今天咩啊？今天啊，狗閃閃係嘛？
好，這樣玩是吧？你叫呢啲咁嘅唱呢啲咁嘅歌啊吓？狗閃閃都嚟埋啊！唉，呢個閃閃呢個同學，我真係諗唔到佢會唱呢啲咁嘅歌。閃閃扣99分啊！OK，我哋有請。